咁啊，除咗呢個佛呢，我哋亦都有另外一隻佛嗱，呢個佛呢個種係好好㗎嚇，超好種佛啊！呢個佢係帶有少少藍調嘅，綠得嚟係帶有少少藍調嘅。我哋睇一睇佢嘅尺寸啊，長度呢就係一個35.6，闊度呢就36.6，厚度呢就9.7嘅，就係呢個佛公啦。佢嘅18K 黃金扣頭鑲嵌。咁佢個編號呢就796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12,800蚊嘅。大件㗎呢件，係啊。其實佢呢個種水又好啊，呢一種係你睇佢個顏色有少少深，但係其實佢個種水係好好㗎。呢啲應該呢啲廠口係黑石頭嘅個係啊係啊，呢啲係黑石頭嘅，所以佢會出嚟有少少帶有少少暗嘅色調，但係咧佢啲綠色嗰啲亦都係好顯色啦，同埋種水好好嘅，呢啲起貨好好靚嘅。佢實物呢，我覺得更加靚。我呢度影可能影唔出效果，但係我覺得呢，實物係冇咁暗咯。呢度係影暗咗，好啦。咁啊，呢個796號價錢